時今日仲用鎖匙，幾唔方便啊，又驚唔見喎。今日我林夏薇就同大家介紹香港10優電子鎖專家 Smart Lock。Hello Eric。Hello 微微。你今日有啲咩好介紹俾大家呢？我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咧，我哋公司嘅名牌產品指靜脈電子鎖。電子鎖我就聽得多，指靜脈電子鎖係第一次聽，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咩係指靜脈電子鎖？好啊，咁譬如依家坊間咧好多都係叫做指紋鎖，咁指紋鎖咧就係手指嘅表面，咁有時冇指紋咧係用唔到電子鎖嘅，而我哋指靜脈咧就係手指嘅血管，咁血管咧係適合所有人，包括老人家、小朋友都用到。哦，血管啊，即係我手污糟，有時搽咗啲嘢都可以用到喎。係啊，譬如指靜脈咧，佢會譬如有手汗啦、手污糟啦，即使佢好似微微成日搽 cream 咧，你指紋鎖應該用唔到嘅，你可以試下我哋嘅指靜脈電子鎖啊。哦，可以點樣即係？咁你示範一下啦，擺隻手落去就可以開門噶啦。哦，係喎，即係唔係嗰種有時你要咁樣抹乾淨個手先至要開嗰個門鎖喎。係啊，我哋100% 係可以用到所有人嘅。好，咁你哋仲有另外一款係點樣㗎？好啦，除咗指靜脈電子鎖咧，我哋將會有一個叫做人面識別嘅電子鎖。哦，即係你個樣好似嗰啲手機咁樣。係，譬如人面識別係咩咧？即係話我哋有個樣 scan 你個樣咧就可以開門。我示範俾你睇下。好。OK。真係好方便喎。咁大家都知道電子鎖就一定係用電啦。咁如果真係咁唔好彩，有啲時候冇電咁，又開唔開到門咧？係，如果冇電咧，大家都唔使驚嘅。咁一般電子鎖咧，全部都會有鎖匙。但係如果用電池咧，我哋可以同坊間嘅分別咧，坊間咧一般係用2AD，佢一般成日都會漏電池水，而我哋咧就用一個叫做鋰電池，咁呢個又環保又方便。係。咁我想問下你呢個同出邊有啲電子鎖都係可以連接手機，你哋呢個可唔可以咧？可以啊，我哋呢隻可以用連接屋企嘅 WiFi 去做呢個遙控開門。除咗呢個係一般鎖都有嘅配備功能咧，我哋仲會有個鏡頭。嗰個鏡頭咧，我哋可以喺手機度見到訪客係邊個，跟住同佢視像對話，我哋先再開門俾佢。咁樣就係最安全又方便啦。咁你哋有冇話你哋個鎖係有通過啲咩安全測試，或者有咩認證可以介紹俾大家？好啦，咁好多買家咧最擔心就係安全。咁我哋嘅電子鎖咧就認證咗 pass 咗2年嘅2小時嘅防火認證，亦都有一般嘅 CE 啊嘅 cert 咧，我哋都認證晒㗎啦。喺嗰個產品質量方面咧，大家唔使擔心㗎。咁你哋呢個有冇保養啊？我哋對我哋嘅產品咧非常之有信心，我哋做2年上門保養，包零件包人工。真係好好喎！好啦，咁今日好多謝 Eric。如果大家想買一個好好嘅呢個電子鎖咧，記得嚟 Smart Lock 啦。多謝微微。Thank you。